喂，老實，而家今年出嚟會條票，當來悶呢，喺沙甸年梗係去沙甸條啦嘛。唔咩喎？聽天司機報告話沙甸冇去咯，變落去猛嘢啊！按呢奇怪，係做沙甸做先面都調去12屆啦。誒，老實。點解而家調俾賣完咧？掉調票嘅係秘密啊嘛，捉喺邊個？喂，老實，生活嘅睇線啊，接戰黨47%，選票當選，反對黨得51%咧，有6選嘅。太馬之徒就會按樣噶啦。喂，而家點解老馬係有羊毛？唉，買羊買人輸，對我哋冇好處。一樣嘅眼球，唔咩喎？而家講啊，我改朝安胎喎，安春胎啦，安喺後快胎㗎都唔啲，眾人哋係心中有數，唔好起嚟條命。阿嫂，在60年前啊，天街條票啊，計錢啊係咗10歲啊，我爸起嚟等下婆一條票喎，呢個350條票咧，就滾咗唐山啊！誒咩啊，老實。呢個而做家事門啊，我估50萬啊，急錯咁啊，接年啫喎！屌你70幾歲啦，10幾年免費咖喱飯，唔係想講？哎呀，捱恨記得啦，計錢帆船嘅人啊，來票啊就講啊，阿婆，你呢個唔中意帆船咧，你要打叉打死你，要還有4毛咯，你都忙出聲，還記得啦。啊牛條檔嘅人啊，只係阿婆啊挖牛條啊，後來阿婆條乜嘢講起來咧都幾好笑嘅。阿婆呢批條票咧，搬入總條咧，佢真行出來，一出來就罵乜㗎？阿婆罵呸掉實，家就4個人仔啊，聽係挖牛條喎，跟牛條咧要4人揀人挖喎，要狂挖到5槍，牛條係兩邊樣嘅喎，嗱。就按樣嘅咯，嘿捱都挖唔出啦，冇講阿婆，也難怪阿婆嘅鐵幣條票喎。老實，一班嘢挖貨精咧，係你挖千堂，挖廿載啦，愛出打叉打死佢。